我覺得佢好靚仔啦，跟住好有才華，係咯，人都幾好嘅，係。咁我哋琴日開工咧，因為我哋演一對情侶啊嘛，咁我覺得佢都幾好嘅，人幾好嘅。哇！俾勝軍激讚喎，究竟佢講緊邊個？講緊邊個？原來咧就係講緊阿李治廷嘅，因為佢同李治廷等等嘅演員就有份喺名媛羅寶文旗下嘅酒店投資嘅微電影度演出，得到勝軍嘅激讚呢，李治廷就講笑咁話：原來請人食蛋撻真係有用嘅。多謝佢咁即係讚賞我啦，但係我冇諗到自己咁好喎，我覺得都仲有好多嘅進步空間，但係即係多謝佢咁樣咁誇讚我咯 ，thank you。嗱，李治廷而家咧就今時唔同往日噶啦，名氣咧非常之大。咦，咁啊羅寶文你請佢翻嚟嘅時候，佢用咗好多錢咯。貴啊！邊有啫？貴啊！你收幾多啊？唔係好貴啫，大家都係 friend 價嚟嘅 friend 價都貴啊 ！friend 價咪仲貴 ，friend 價就 unaffordable。No。個製作費有幾大？製作費今次啊大啊，因為我哋有其實好多嘅 CG effects， 因為成套片亦都係即係襯翻我哋iClub， 我哋係行即係我哋主要 sell 高科技，咁又我哋係用個製作費，我哋6位咯，6位數字，咁就其實7位數字，7位6個0啊，7位數字嘅。